清楚。咦，睇到你最近好唔開心喎？你最近咪發生咗啲咩事啊？係啊，上個禮拜咯，上個禮拜我生日啊，但係咧，我嗰個最 friend 嘅 group 咧係零 message、零祝福咁樣嘅咯，仲要係我生日到而家就係唔開心到而家啦。佢哋咧冇 send 任何信息祝福我之餘，我嗰日生日啊嘛，咁我咁啱就有個 internship 嘅 offer send 咗過嚟啦，我覺得係生日加成嚟㗎嘛，成件事好開心㗎嘛。跟住我喺個 group 度同佢哋講話啊生日加成啊，但係咧即係我同咗佢哋講話有個 offer 啦，但係佢哋全部咧都冇反應啦。我初頭咧以為佢哋個個都好忙，所以就未睇我 message，未有反應住啦。但係去到夜晚啊，去到8點啊，過咗成5個鐘頭啦，我望到佢哋原來全部都係已讀晒我咯，個個人都冇反應咯。我覺得我嘅友誼徹底玩完啦。哦，明白明白。不如我幫你概括下最近發生過啲咩事啊？睇下我理解有冇問題。就係你前排生日啦，跟住之後就希望收到人祝福，但係咧就俾朋友忽略咗啦。梗係啦，你生日喎，朋友唔係應該個個同人講 Happy Birthday 嘅咩？呢啲送上祝福係好基本嘅事啦。大家係咪朋友嚟㗎？朋友就係應該要開心 share 啦，有啲咩唔開心嘅事擺上 group 都會大家互相氹㗎嘛。哇！佢哋而家喺我生日之後過成個禮拜啦，事到如今冇任何 message，冇反應。我覺得咧，即係因為佢哋知道我有呢個精神病歷史啦，所以佢哋唔想再同我做 friend 啊，佢哋唔中意我啦，佢哋以後都唔會再理我㗎啦。睇得出你感受根源就係咧非常重視佢哋啦，所以你又覺得好絕望同埋焦慮。我哋嘅友誼要徹底玩完啦，冇㗎啦，今次有盡㗎啦。咁根據你目前嘅情況啦，你有幾唔開心咧？1至10分入面。我諗都有8、9分㗎啦。我真係唔明咯，點解佢哋事到如今都係冇反應咯？大家仲係咪 friend 嚟㗎？佢哋咁樣做係咩意思啊？冷暴力啊話嚇！我係想得到佢哋嘅支持同埋同佢哋分享喜悅㗎嘛，結果一啲反應都冇咯。我覺得佢哋係因為知道我有精神病歷史，所以唔理我啦，唔想俾反應我啦，唔中意我啦。咁你認為最差嘅結果係點樣咧？有盡咯，大家玩完咯，唔好做 friend 咯。咁其實你有冇親耳聽過佢哋咁樣講咧？或者唔覺意聽到咧？咁又冇。不如換個角度嚟諗下，作為旁觀者，我見到你好似好重視朋友對你嘅反應同埋睇法，朋友俾你寫嘅價值意義重大，但因為可能咁而忽略咗其他因素，就例如會唔會佢哋因為有嘢做忙得滯就唔記得祝福你咧，而唔係因為精神病而針對你？不如我問多一題問題啊，對於你嚟講，點樣先係最理想或者最想得到嘅結果？其實我都唔想咁輕易就放棄唔同佢哋做朋友㗎，我都好想繼續同佢哋 keep 住 friend 㗎，只不過係咧。咁不如你同佢哋面對面溝通下啊，就問下佢哋真實嘅諗法係點樣。哦，但係呢個我具體都係未知道要點樣做，因為始終要同佢哋面對面，我都唔知道第一句應該要講咩好嘅。不如當我係你朋友，試下講下你嘅感受啊。friends 啊，上個禮拜咧，我生日嘅時候咧，你哋全部人係咪都好忙啊？我見你哋個個人咧都冇覆我 message 咯，唔知你哋係咪對我有啲咩想法？你係咪有啲咩隱瞞我啊？我覺得都講得唔錯㗎啦，但係咧可以加多少少你嘅感受，例如可能你嗰日就係唔係幾開心啦，就因為件事，就俾佢知道更加多你嘅感受。好啦，咁我再嚟多次啦。Friends 啊，上個禮拜我生日嘅時候咧，我等你哋 message 等咗好耐啊。我見你哋個個都唔覆我 message 咧，我有啲唔開心咯，唔開心咗1個禮拜啦。你哋係咪有好多嘢忙緊啊？係咪有啲咩事隱瞞住我啊？係咪對我有啲咩不滿啊？
講得幾好喎，你就試下咁樣同佢講啦。除咗朋友俾你嘅社交價值之外，我發覺到你好似缺少咗自身給予自己嘅自我價值喎。建立呢個自我價值都係一個好重要嘅過程。不如我分享一啲方法俾你啦。第一樣就係自我認識，就係深入了解自己優勢啦、弱點同埋興趣，就可以通過反思同埋寫日記嚟進行。第二樣咧就係設立目標，就係制定呢個清晰同埋可實現嘅短期同埋長期嘅目標。達成呢個目標，咁就可以增強呢個自信啦，同埋自我價值感。好，第三樣就係自我肯定，就係成日都要對自己進行呢個積極嘅自我肯定啦，就要重申自己嘅成就同埋價值，就避免過度批評自己。好，第四就係接受呢個唔完美，就要認識到每個人都有自己嘅缺點啦，就要接受自己唔完美，咁就可以減少對自己嘅壓力，同埋增強呢個自我接納。跟住第五就係呢個專注於當下，就要注意下當下嘅感受啦，同埋經歷，咁就亦都可以有助提升呢個自我認識同埋呢個接受度。你明唔明啊？大概明啲啦。我諗就係要多啲讚自己啦，因為要自我肯定啦。跟住要認識自己啦，要知道自己長處啦。其實我都有地方好啦，我都係值得有好多 friend。跟住可能要 set 目標啦，因為搞掂樣嘢之後都會有少少成功感，所以就會有多啲自信啦。咁就可以唔使咁專注喺我有冇精神病呢件事。係啦，哇！你做得好好啊，未來可以試下咁樣做喎。不如我哋講翻你嘅諗法啊。咁如果未來你仲會重複咁諗，因為你有精神病啊，而朋友疏遠你，咁你會點樣做咧？咁同埋咧，但係如果未來你嘅朋友有已讀不回你，你會點樣同佢講啊？就好似頭先你教我咁樣咯。當我有呢啲負面諗法嘅時候，就諗翻自己嘅長處、自己優勢啦，自己都係有價值嘅，就唔需要咁依附人哋對佢嘅想法啦。咁但係當下次啲 friend 又已讀不回我嘅時候，我就可以直接面對面問佢哋啦。咁問佢哋嘅時候，再講埋自己嘅內心想法，同佢哋講話我唔開心咁樣咯。你講得好好啊！咁不如我哋今日總括下咧今日嘅諮詢先啦。你就係因為生日嘅時候啦，你啲朋友就已讀不回你，就以為係你自己嘅問題啦。我同你傾咗咁耐咧，就發覺到你係好重視朋友對你嘅反應啦，同埋你就覺得因為你有精神病，所以佢哋針對你。但係討論完之後，就發覺到其實佢哋可能唔係，佢哋只係唔得閒啫，所以就冇覆你。同埋我哋啱啱學咗啲咩？我哋學咗呢個自我價值有幾咁重要啦，同埋點樣處理問題。不如等你重複講下頭先我哋學咗啲乜嘢啦。咁就係因為我開頭喺度亂諗啦，就覺得自己嘅精神病嘅問題，就覺得佢哋唔中意我啦。咁聽完你講嗰個自己嘅對自己有肯定之後咧，就我明白到其實唔需要咁在意自己嘅精神病，因為每個人都有自己優缺點㗎嘛。咁精神病呢件事我已經改變唔到㗎啦，有就係有㗎啦。咁我就應該更加着重於自己嘅優點啦，自己嘅價值其實係可以有好多唔同嘅方式識到好多唔同嘅朋友啦。個朋友係唔會因為我有精神病而唔中意我、忽略我啦。但係如果下次真係有遇到同樣嘅事嘅話，咁我唔會再諗埋一邊咯，即係會當面問下佢哋其實佢哋最近係咪好忙啊？但係亦都唔會忽略自己感受咯，因為我今次就係超級唔開心先嚟㗎嘛，所以就我當面問佢哋嘅時候，都會講埋自己嘅感受俾佢哋聽咯，睇下佢哋可唔可以包容下我、體諒下我。講得好好啊！希望咧你未來咧都可以用呢啲方法嚟解決問題，大致方向就係咁啦。希望咧今日呢個諮詢可以幫到你。